Hello， 大家好啊！今次阿蘇佛牌咧又帶咗啲新貨俾大家。咁首先咧講聲唔好意思先，今日戴口罩咧，因為有啲唔舒服，因為費事傳染阿蘇啊。咁今日都會戴住口罩咁樣同大家介紹啲新貨啦。咁下次咧就會快啲好翻咧，就會唔使戴口罩噶啦。咁咧上次我哋介紹濕婆神斷片咧，唔知大家有冇睇啦？咁今次咧我哋就會介紹啲新貨嘅開箱片嘅。講一講今次有咩介紹先，咁啊大家大概知道嚟緊會介紹啲乜嘢咧，就順住落去睇落去。係啦，我哋咧陣間會快速講下財龜先啦，跟住有寫形食人符啦、藥師佛、大地女神，同埋有個特別啲嘅就係九面嘅富貴佛，跟住咧有啲啦啦燙啦，陣間就再介紹俾大家係咩係啦啦燙啦，同埋一啲符管啊、鬼王啊出咗好多啦，同埋象神，跟住仲有就係大家等咗好耐嘅儲蓄老人、五萬四耳。老士同埋一啲外海嘅符珠嘅，仲有招財女神符布係龍婆湯師傅嘅，咁陣間都會逐一介紹嘅。首先咧，依家就講咗財龜先。財龜我哋好快講噶，因為好多條片都有介紹財龜。即係深入啲嘅介紹就唔講，我哋淨係講啲表面啲嘅。係啦，咁呢個咧都係龍婆鳥師傅財龜，係聖水版嘅第2期。咁咧，我哋之前鋪頭咧 show 開咧都係第1期嚟嘅嗰個。呢個其實咧都係大家都係同樣係90年浸聖水啦，就浸得耐啲咁解。咁呢個符印咧稍後會有個大 shot 俾大家睇啦，就會有啲唔同嘅，就會喺呢一度嘅第2期呢個係啦。咁就係啦，我會 show 張相俾大家睇下第1期同第2期嘅分別。係啦，第2期同第1期咧其實一齊擺落聖水度嘅，咁但係第2期就係一路都擺喺聖水度冇出過廟，一路浸住，浸到後期啲時間先再攞出嚟嘅。咁點分辨咧？就喺幅相度，你哋見到第1期咧嗰個印會喺個財龜條腰部位置，咁而第2期咧就會喺低少少近隻腳位置嘅。係啦，咁呢個就最明顯係綠色嘅浸到，好似生青苔咁樣啊。咁呢個同樣都係第2期嚟嘅，好輕身嘅其實。第2期浸聖水版，龍婆鳥師傅。咁跟住咧就仲有個人緣鳥，但係呢個就雙鳥嘅，同之前嗰個有少少唔同嘅雙鳥嘅人緣鳥財龜師傅財龜。之後咧就介紹一個3個版本咁啱有晒喺度啦，就係純銀啦、九寶銅啦同紅銅版本都有嘅。純銀。咁跟住咧呢個咧就係有個福字喺後面咧，有少少唔同位嘅。係啦，就係個福字個位唔同咗，咁大家睇相咧都會睇到個分別㗎啦。我哋有個圖鑑入邊嘅相，係啦。咁財龜唔講咁多啦，一陣又話我哋成日介紹財龜啊。係啦，咁啊係咁以數下俾大家睇嘅啫。不過咁啱咧，就因為財龜咧，咁咪有個大家少見嘅牌啦，真係。就龍婆鳥師傅嘅。我執咗呢啲先，你俾佢哋睇。金鐘形咁嘅款，咁咧中間咧就有崇笛咁樣嘅。有5個佛。都係佛祖，5個佛祖，唔同形態啦。咁咧就係一個鐘形嘅，就好似師傅嘅金鐘罩咁樣咧，即係保護自己啊。崇笛有心平氣和啦，鐘聲啊令到人哋就警惕你啦，避開啲危險啊、擋險啊，或者係一啲正修咁樣。我覺得成日聽到啲鐘聲咧，就好似令人哋心曠神怡啊、清靜啊，諗清楚啲嘢。搖得響㗎呢個，同埋純銀嘅。係啦，裡面有個拍勁嘅。係啦，搖得響。好啦，嚟緊咧呢個就唔係龍婆鳥嘅，呢個龍婆瘟，就接觸開佛牌都識呢個師傅嘅龍婆瘟。係啦，就見到咧係一隻大龜，下面咧有好多隻細龜仔咁樣嘅。住4隻龜仔。係啦，就係代表咧一隻大龜保護住成家人咁樣啦，就係大家都身體健康咁樣啦，龜就長壽，身體健康咁樣，一家大細平安咁。好，跟住咧就會講藥師佛。即係仲除咗一家大細，仲有生好多啊！係啦，連生貴子啊，一個保護一個啊，罩住一個咁樣嘅。咁咧，跟住講開健康就講埋藥師佛啦。藥師佛咧呢個就小中大地 size 啦，但係呢個顏色就好靚，有啲幻彩色咁樣嘅。可能實物睇得仲清楚啲，見到係有少少透光。藥師佛就清業障啦，身體健康啦，心靈健康啦，咁啊從而令到你人際關係好啲啊，財運好啲啊，氣息好啲啊咁樣。係啦，金色。跟住就個傳統啲嘅顏色，就係啡啡黑黑咁樣嘅藥師佛，同樣都係有冇 parking 啊？呢個呢個冇嘅，呢個冇，呢個特別啲嘅。咁嚟緊咧又係藥師佛啦，不過今次呢個咧就係經過幾次法會嘅，入邊有2個師傅，好厚底嘅呢個係啦，熟悉啲嘅，一個就係龍婆冠嘅徒弟龍婆通，一個咧就係龍婆馬克士拿，即係大家叫嘅龍婆濟公都有份開光嘅，呢個都係搖得響嘅。係啦，你擺近個咪度搖下俾佢哋聽下。
呢個都幾好聽啊啲聲。呢個就厚底啲。呢個其實如果細隻咧，可以拆殼咧，即係叫老細拆殼咧，擺喺度當供奉型。包括頭先嗰個藥師佛都係，大家可以唔方便帶住，咁啊擺屋企，咁啊一家平安都得。係啦，嗱呢個夠厚底嘅，所以好擺啲我覺得呢個。呢個連埋個殼都企到㗎。呢個好厚。係啊，呢個可以就咁企喺度㗎。其實就咁企喺度。好，跟住咧就講下大地女神咯喎。大地女神咧，呢個就好大個啦。大地女神就係七龍佛陀修煉嗰個故事。咁咧，大地女神就係幫人哋清晒啲唔好嘅嘢啊，清走啲叫做爛攤子啊，可以咁講，即係搞掂完，幫你搞掂好晒。召喚大洪水去洗走你啲唔好。係啦，洗走所有業障啊，或者係一啲你唔想要嘅嘢。而家睇緊呢個咧，就純銀版就拼呢個嘅鍍金，出咗21個。係。咁嚟緊呢個咧就係九寶銅就拼鍍銀。呢個就係有啲咩壓印係嘛？係啊，佢冇 cut 個邊啊，好似嗰啲雞蛋仔咧，雞蛋仔多咗出嚟個邊，佢冇 cut 到咁樣啊。咁呢個咧就係2026年最新出咧，就係嗰個有個師傅叫帕阿贊奧。咁唔係早排有唔好新聞嗰個阿贊奧，呢個另外一個阿贊奧嚟嘅，因為好多師傅都個名都差唔多嘅。後面有個佛祖咁樣嘅，有好多經文咁樣咯，即係幫你洗走所有唔好嘅嘢嘅。好，呢個就係龍婆冠師傅嘅手繩，都係保平安啊。咁啊！呢啲係師傅袈裟布織成嘅，保平安啊、擋險啊，即係龍婆冠師傅就好出名噶啦。擋險符本，再加佢袈裟布織成嘅鏈。係啦，大家見到我哋講嘢好似好趕咁嘅，因為次次介紹完啲片都好長啊。係啊，所以就今次快啲啦。有啲咩就可以私下再問清楚我哋都得。咁咧呢個就特別嘢啦，呢個就9面富貴佛，就係咧有9個有錢人嘅錢幣去做成嘅，即係吸下啲財氣運氣咁樣啦。9個都係。9塊面啦，同埋係招財好強嘅呢個，係啦，用有錢人嘅錢幣做成嘅。咁呢個就係有個底有啲符文啦，同埋都係可以就咁擺喺度供奉佢都得嘅。睇啱嘅朋友可以安排幫你包翻個殼。係啦，咁咧跟住咧就講。呢個介紹咗未啊？介紹咗呢個。OK。好，跟住咧就講象神啦，象神都多人問嘅，今次就翻嗰啲其他嘅新款。講咗呢個先，呢個就係細細地嘅供奉型咯，可以當係。可以包殼，不過唔建議，因為包咗就好大粒㗎啦。係，因為佢個底都厚嘅呢個，就擺喺度其實仲好穩穩陣陣。呢個個師傅叫龍婆 Van 界，龍婆 Van 界咧，我唔知揾唔揾得翻個相俾你哋睇啦。就係我曾經試過佢出過一粒符珠，出咗999粒。咁我嗰時翻咗大概50粒到啦。咁啊，最後剩翻嗰2、3粒咧，就做特價就出咗俾啲熟客。咁啊，其中一個客咧，佢朋友咧就移民咗去英國啊。佢想移民英國之前送粒符珠俾佢，咁就嗱我唔知而家有冇相俾翻你哋睇啦。咁佢就去到英國咧，就揸住架個頭好厚嗰啲7人車咧，就炒車，炒到個頭咧扁晒凹晒嘅。之後佢影幅相過嚟咧，就係手踭同膝頭哥少少瘀傷，但係其他事乜嘢事都冇。所以呢個師傅嘅符珠咧，佢要我揾多粒俾佢。好彩仲剩一粒，咁啊佢請多咗一粒啦。咁呢個就係做呢個象神嗰個師傅啦。即係佢保平安嗰個方面會再更加強啲，因為師傅個法門本身就係出名呢樣嘢。好，跟住咧就呢個幾得。頭先個師傅啊，講嗰個龍婆 Van 界咧，佢出名擋險咧，同埋佢法會嘅相咧，好多時你見到佢會攞啲刀嚟拖背脊啊、剁背脊啊，個法會嘅儀式會做呢樣嘢嘅。佢就專做呢啲擋險啊、抗黑魔法嘅嘢嘅。係啦，即係如果譬如身體唔好嘅，成日好似我咁樣病咗，拖下都好嘅。係啦，身體唔好仲要可以帶擋降背添。係啦，負能量啊、啲唔好嘅運氣啊或者病氣都可以去除咁樣咯。咁嗱，象神呢個就細細粒，同埋呢個咧抱住個心嘅，呢個好靚。係啊，呢個幾特別幾可愛。土心象神呢個係有3隻顏色嘅，有隻好似嘅呢個咧個心，但係個心心有啲唔同色咯，清唔清楚啊？一個就個心心係呢個好似唇膏咁樣靚靚地嘅，一個就直頭反光嘅。呢個靚靚地嘅，一個就玫瑰金色嘅象神。係啦，呢個好似氣球嗰個心心咁樣，我覺得玫瑰金象神就係都係抱住紅心啦，好心嘅象神。係啊，象神成日講嘅，說功效唔講太多啦，淨係俾個款你哋睇得。跟住呢個 BB 象神着住藍色褲仔嘅，係啦 BB 象神。中意細粒嘅朋友咧，呢個都 OK 嘅。呢啲以下介紹呢啲款，因為夠細粒，有個翁字。唔好見到又係象神就飛啊！後邊有2個象神，好得意㗎。係。咁咧，跟住咧細粒嗰啲講先，呢啲係 BB 象神，有3隻色，呢個就顏色，呢個大啲嘅，大啲係金色，跟住玫瑰金，
唔係喎，有大細嘅喎，其實大細得總之有啲3隻色啦，呢個就大隻啲。大粒啲嘅就同頭先嗰個藍褲仔一樣嘅。係啦，細粒咧就係呢個就銀色嘅。呢個一樣嘅，呢個都係咁大嘅。仲有金色同埋玫瑰金色。係啦，就細粒啲。咁跟住咧就講埋呢個先，呢個咧就係有個咩話頭叫點樣講好咧？後邊有個好似光環咁樣咯，即係你啲人去拜西方宗教又好，或者東南亞宗教都會有時見到後邊好似有個光環噶嘛。呢個就類似嗰個光環，嗰條火咁樣啦，好似。有個光環，即係個造型特別啲咯。呢啲象神就同埋佢夠細粒。之後就呢個呢個就符管型嘅象神。係啦，中間咧其實你影一影個管嘅中間俾大家睇下。管。係啊，其實佢入邊咧填滿咗一啲紅色嘅材料，同埋有支符管捲起咗嘅。係啦，呢條款一定要包殼當係符管型帶㗎啦。係啦，仲有第二隻色嘅象神符管型，呢啲就慳位帶咯，即係唔想帶咁多嘢，啲直條型就慳位啲。咁咧就講啲得意款喎，呢個又係好細粒嘅，呢個未包殼即係可以包殼嘅。睇個顏色係非常特別，寶藍色，坐喺度肥嘟嘟嘅呢個象神。係啦，好多中意啲顏色嘢咧，就會中意呢個款，咪都係 BB 樣咯。佢係呢個就第一隻顏色，好仲有隻都幾特別嘅。呢啲係咩質地啊？呢個咩材質？你上色就幾特別喎，靚靚地。呢個佢係落咗啲平時我哋叫做龍眼色咯，即係嗰啲陶瓷色咯。係咯，好似係啦，陶瓷啊，係啊，啱啱就係講唔出添，就係靚靚地身真，即係實物咧係幾特別嘅，我覺得。會見到個身靚靚地，應該近多啲啲都得，係啦。呢啲就得意款象神，好咗隻低調啲就金色，都好多人中意金色嘅嘢咧，就會中意呢個啦。象神中意就咁擺喺度當供奉型又得，呢啲細細粒。呢個我會包殼嘅，但係如果大家睇啱咗咧，就喺我包殼前就話定俾我哋聽，咁就可以你揀埋顏色啦。係啦，咁咧跟住呢個都係得意嘅紫色。咁咧就叫佢拎住啲咩咧？拎住隻老鼠周圍走嘅。開頭我以為佢後邊有嚿雲定嘅放屁啊，原來係隻老鼠嚟嘅。係啦，拎住老鼠周圍走，咁老鼠都係啦，即係象神嘅好幫手啦。咁同佢許願就加快速度，話俾象神聽你想點樣，有啲乜嘢好過你自己同象神講。咁咧呢個咧就係加埋隻老鼠，仲要好輕佻咁樣帶住佢走嘅呢個，帶住佢行街咁樣嘅。好開心。係啦，跟住呢個白色，有中意色彩嗰啲咧，金批應該會中意啊呢啲。即係唔係淨係金色啊、銀色啊多啲顏色。呢個最得意啦，呢個要睇下個嘴啦，個嘴好似搽咗唇膏咁樣。係，好似係。係啊，搽咗唇膏咁樣係啦，好開心咁樣拎住象神，拎住隻老鼠仔行街。好似啲日本嗰啲舊古代啲係啦戲曲咁樣化咗妝。係啦，好開心啊！呢個個樣，呢個靚。好，跟住咧就講啲另類啲嘅嘢咯喎，就係蛇形食人虎。呢個咧就係立體型咯，我哋叫小立磚，可唔可以叫小立磚？低中間啲，係立體啲嘅蛇形食人虎，就係小人啊，一啲化是非啊，職場多是非咧，你想控制翻呢啲小人咧，就用蛇形就啱。因為之前我哋介紹得少啲啦，咁啊，所以今次都再重新講一次啦。咁呢個咧，你見到女人樣嘅食人虎咧，相傳咧就係老虎修煉到佢可以化做人形，不過樣啊。咁就話佢咧好多時都喺深山入邊咧，就會變做女人樣，再用女人嘅聲咧去吸引一啲可能山賊啊嗰啲，就埋去啊，可能貪心唔知想揾個女人做乜啦。咁埋到去咧就會俾食人虎咧就搞掂咗㗎啦。即係食翻佢，控制翻佢。對付到啲貪心想有嗰啲不軌企圖嘅壞人啦。咁本身食人虎咧，如果我哋帶咗咧就防小人啦，抗黑魔法啦。抗一啲唔好嘅能量啦，亦都令到你嘅能量會強啲啦，亦都有一個我哋叫做領導力同埋一個說服力嘅。係啦，呢個就係頭先嗰個大地女神嗰個帕亞贊奧做嘅。咁嚟緊呢個咧就係一個喺泰北好出名嘅師傅叫破爛燈。咁呢個師傅好多人都熟悉嘅，接觸開有呢個蛇形都識佢㗎啦。咁呢個師傅咧就係佢用一啲叫做古蘭納嘅法門，蘭納就即係以前清邁嘅一個舊王朝。咁啊用嗰時嗰啲嘅法門，咁佢係做啲嘢都比較正氣嘅，係一個白衣師傅，咁好多人咧都有追捧佢嘅。係啦，咁咧佢咧就出有幾期嘅，呢個就第一期，第一期就雙刀，雙刀揸住兩把劍嘅。係啦，後面都有個立體好似頭先咁嘅蛇形啦，自
只不過佢就做咗陶瓷牌黐咗落去，咁同埋有啲符管喺度嘅，化是非啊、小人啊，仲有啲特別材質咁樣。呢個係第一期，咁跟住嚟緊咧就全部第二期嚟㗎啦。第二期就單刀同埋托住粒珠，唔同顏色咯，我哋會有係啦。呢個第二期，咁後面同樣咧都係有個立體嘅寫形喺度嘅，係啦，符管啊或者啲特殊材質咁樣。跟住呢啲全部都係第二期啊，一期就係雙刀嗰個款啫。第二期啲材質分佈有啲唔同嘅，呢個就黑色。嗱，呢個大個啲啊，頭先我拎過啲，呢個咧就細個啲嘅。大帽細帽。係啦，呢個就最細個嘅，但係咧後面就冇咗立體嗰個寫形嘅呢個。其實大帽都啱女士戴嘅。呢個就得符管同埋係特殊材質啫。同埋都幾多女士去請呢個牌嘅。係啦，因為女士翻工日多是非。係啊，咁所以都適合嘅職場上。好，咁跟住咧就講鬼王啦喎。嗱，呢個鬼王咧就有好多隻顏色嘅。我第一隻就金色先，逐隻色租俾大家睇先。鬼王都唔多講噶啦，都係擋鬼啊、招財啊，同埋風水格局。瞓得唔好啊，請鬼王啊！成日容易遇到嘢請鬼王啦。咁唔講咁多啦，因為之前成日講啊，今次俾你睇款。係啦，第二隻色少少唔同色。即係有興趣啊，過嚟傾偈嗰時講開啦，因為其實鬼王我哋都好多故事，上集好似都有講。有，所以都費事多講啦，即係 show 下款。嗱，呢個就靚啊，呢個就鍍銀。呢個個造型比較清晰啲嘅，又有唔同色，幾靚啊！好，跟住就黑金，跟住就普通嘅銀色，最後咧就仲有個黑黑地色咁樣嘅。因為我哋通常呢啲片都俾啲熟客睇下我哋翻咗咩貨，所以資訊有時我哋又唔方便成日重複啊。同埋有時你哋睇到都唔想我哋重複。跟住咧，呢個就另一個款，就係箭形嘅款，但係都顏色比較都色彩鮮豔咯，叫係紅色。好，跟住咧就呢啲就當供奉型又得。呢個好得意嘅，你見到佢咧，平時鬼王兩隻手揸住碌嘢噶嘛？呢個咧除咗兩隻手揸住碌嘢咧，佢有一隻手揸住支矛，另一隻手咧就揸住個龍頭咁樣嘅。四手係嘛？係啦，我應該有影到張相嘅，我會擺張清啲嘅相出嚟俾你哋睇下。係啦，底係咁嘅，呢個都可以就咁擺喺屋企當供奉型都得，包貨都得啦，當然係。或者擺車咯，擺車其實擺鬼王 OK 㗎。係啊，如果你中意遊車好啊，夜晚遊車好啊，或者出夜翻工嗰啲咧，都係最好擺個鬼王。相傳好多意外咧，除咗人為咧，有時有啲靈異原因嘅，咁有鬼王就安全啲咯。係啦。或者你做司機嘅咁都好㗎，其實擺鬼王招財啊！係啊，即係如果你揸開車都可能聽過好多啲靈異事件，就係揸車唔知點解側邊好似有人嗌嗰啲啊，咪驚可能失控啊。係啦。咁呢啲類似咁嘅嘢，可能有鬼王就會好啲咯。震一震住佢咯。咁呢個就得意款，呢個就係呢個係咪供奉型都有呢個差唔多款？我哋有豎起手㗎嘛。係啦，我哋有呢個咪豎手指嗰個。係啊，豎手指嗰個之前都有翻過，係啦，供奉型就大隻，呢個細隻版。係啦，眼大大嘅呢個幾靚，咁同樣啦有4隻色，係啦，豎手指，豎手指好受歡迎啊！我哋挑版，之前我哋翻嗰個細粒啲嘅，今次呢個大粒啲啲，大粒啲個樣清楚啲仲靚，啲綠色都 OK。呢個睇咗，係啊，好。嚟緊一個咧就差唔多樣嘅，不過冇豎手指，但啲顏色好靚，同樣都係啦，鬼王。呢個出得早啲嘅，呢個供奉型我哋都有，而家應該剩翻一個嘅，唔剩翻一個，係剩翻一個嘅，因為佢出得耐啲嘅。呢啲就細細粒，黑色，呢啲都係咯，其實可以拆咗個殼去，跟住擺喺度都得嘅。佢下邊咧啲粉咧好香㗎。係啊，下面有。如果你唔用殼咧，佢就香味㗎。係。啊，即係符管型嘅鬼王。係啦，符管型嘅鬼王，有啲咧就係覺得可以當鎖匙扣咧。冇咁容易壓爆殼啊！咁呢啲符管型嘅鬼王就啱啦。佢有啲鬼王嘅。佢個殼嗰度咧，你哋見到咧，佢都有寫文，有啲符咒喺度嘅。咁拆咗個殼咧，其實你唔係淨係見到呢個符管嘅，佢頭同尾咧，其實見到入邊有支符管再突咗出嚟，同埋有啲袈裟喺度。係啦，有幾面嘅兩。不過我哋就唔會特登拆佢出嚟㗎。係啦，
呢個鬼王呢個就有呢個深啲色嘅，有個淺啲色嘅，係啦。如果因為鬼王可以帶鎖匙扣噶嘛，咁嗰啲咧有時啲驚太多鎖匙咧，呢啲扶管型就啱啦，唔會爆。或者掛喺車度都 OK 啲一條過。係啦，冇咁容易壓爆佢咁樣咯。呢個就扶管型嘅鬼王。佢兩個色㗎係咪啊？係兩色。係啦。之後咧就到個令字嗰個啦。係啦，呢個令字嗰個就係龍坡熱師傅喎呢個。係啦，介紹埋個原因，因為佢係龍坡熱師傅做，因為龍坡熱好出名做鬼王。係啦，最出名做鬼王嘅師傅。咁後面咧同一時間介紹。係有啲經文寫住聖旨咁樣嘅，咩令咧？其實咧都係頭先講嗰啲功效啦，驅鬼啊、招財啊。另外咧，佢仲係化解一啲負面情緒啊、化太歲啦，同埋星座嘅運程咧都可以去提升嘅。呢個令牌咁嘅盤。即係師傅俾我哋嘅指示就係連星座運都可以改善。如果有修藏傳佛教嘅朋友咧，咁都知道如果例如我拜藥師佛咁樣啊，會得到天龍八部幫助。其實鬼王都係天龍八部之一噶嘛。咁龍坡熱咁出名做鬼王咧，所以你見到佢有時啲牌咧都會有一啲好似我哋熟悉見到嘅一啲中文字。係啦，跟住咧就係鬼王嘅小幫手，今次咧就翻咗另一個款。派亞布利薩係派亞布利薩，係啊，唔係咩神咩啊，好多名啊，唔知啊，佢都譯咗其他嘢出嚟。總之呢個其實叫派亞布利薩，就係你去一啲專拜鬼王嘅廟咧，你會見到旁邊有一個咁樣嘅人頭，但係瘦身嘅，咁就係鬼王嘅助手。上集講過，我知道，不過有啲人未睇嘅，所以講多次。咁佢就係咧鬼王助手，佢唔使問鬼王就可以直接做嘢㗎啦。做咩咧？例如成日瞓得唔好，發惡夢，有怪夢，啲夢入邊咧成日古靈精怪嘅。咁喺佢哋嘅世界觀入邊咧，就有啲鬼魂、鬼怪去唔守規矩搞震，唔守規矩佢就直接食㗎啦。咁我哋都好多客試過咧，擺咗鬼王瞓好咗，但係有時去到好極端，擺咗鬼王都會發惡夢嘅，佢哋就會請派亞布利薩。係我哋唔係請好多出去啦，所以就好易計啦，就100% OK 咯。咩叫食夢獸啊？類似呢啲咁嘅嘢。食夢啊！食夢，食咗啲惡夢去，唔好即係等你瞓得好啲。其實佢主要就唔係即係食個夢嘅，佢食搞個夢出嚟嘅嗰啲朋友仔。係啦，所以佢都有辟邪嘅，唔係淨係驅鬼嘅。呢個睇咗咯。睇咗紫色。就唔係淨係食夢，佢都有呢個嘅辟邪。好，跟住咧講開辟邪咧，又講魂魄俑咯。另一個辟邪嘅聖物。呢個就係龍婆蓋師傅，魂魄俑係啦，最中意着紅褲仔嗰個滅魔刀係啦，魂魄俑滅魔刀可以整殼係啦，睇下啲符文都好靚嘅呢個。不過好多時啲人都係擺屋企，咁所以我哋就唔整殼住啦。係啦，我嚟鎮宅咁樣咯。呢個就金色咯，呢個就銀色。係啦，呢個就係金色，呢個即係我哋叫紅銅啦。銀色嗰個我哋叫阿帕加，阿帕加咧就係類似做銀仔嘅材料啦，都係一啲混合金屬啦。魂魄俑，如果呢啲掛車都得嘅喎，係咪？你可以係咯，掛喺車都得。跟住咧就係呢個係咩拉壺啊？我都唔記得咗添。啊，必打佛，必打佛，七龍必打拉壺。呢個必打啦，呢個係龍啦。靈蛇即係靈蛇。係啦，蛇同龍係同一樣嘢嚟嘅，都叫拉。跟住就係必打佛同埋拉壺嘅，就係擋是非啊、小人啊、保護。呢個講少少故事。我有個客咧，首先好得意啦，呢個客幫襯完之後，原來係我朋友嘅朋友嚟嘅，咁巧嘅。咁就變咗大家熟咗啦，所以都傾多咗偈啦。咁佢請呢個嘅時候咧，純粹覺得靚啊，因為佢好中意靚嘅嘢，經過哇呢個咁靚嘅嘛，買咗啦。咁點知原來識嘅添。咁佢買咗翻去之後咧，佢男朋友就笑佢，你帶埋啲咁嘅嘢㗎，信埋啲咁嘅嘢㗎咁樣。直至到男朋友咧就開會成日俾啲差唔多嗰啲人就去攻擊佢 challenge 佢，咁就話好多小人啊咁樣就借咗翻去戴。咁啊本來笑緊個女朋友戴呢啲㗎嘛，咁佢借咗翻去戴之後咧就唔還翻俾佢啦，咁啊即係 OK 啦。咁亦都因為個男朋友試咗呢個符管之後咧，俾佢屋企擺埋一啲神像添，仲俾佢繼續請佛牌添嘅。咁即係佢都覺得有效咯，變咗信係啦咁樣啦，所以呢個符管都有實質嘅客已經證明咗係 OK 嘅。好，呢個咧超長，呢個有名堂嘅呢個滿月經書符管，就係咧好似月亮魅力咁樣，好咁柔和、咁迷人嘅魅力符管嚟嘅。本身可以招財啦、招人緣啦、招異性緣，咁佢就係滿月符管，好似滿月咁樣咁吸引人，吸引到啲人望住你。
咁啊你就會自然生意又好，人緣又好，異性緣又好啦。係啦，咁呢啲符款又係啦，即係擺喺度就5個眼咯，即係同時5個眼都幾好嘅，又可以招人緣。掛喺鋪頭啊最好啊！咁跟住咧就有個特別啲嘅，頭先講過嘅啦啦燙。啦啦燙呢個就叫做啦啦燙符款。咁咧啦啦咧同燙咧其實係分開咁睇嘅。咁啦啦就係拍啦賴，就係拍啦賴呢個拍咧有時咩拍咧就好似我稱呼女仔叫 Miss， 稱呼男仔叫 Mr， 我哋稱呼啲神同佛咧就會叫拍乜乜乜，拍乜乜乜，拍乜乜乜咁樣。咁拍就係呢個拍啦。咁拍啦賴咧就係那羅延天，那羅延天即係毗濕奴，因為唔同宗教有少少唔同稱呼。咁就會用啦賴呢個名，用咗個音啦。咁而拍啦賴就用咗啦啦同埋燙，個燙係咩嚟啊？燙係金咁解，金色啊，黃金啊。我哋仲有乜嘢佛牌會見到呢個燙字？古曼燙即係古曼燙，即係金童子啊，關於錢啊、黃金嘅嘢。古曼咧就係泰國古時稱呼小朋友嘅講法啦。咁啊燙就係黃金色，咁就變咗金童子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叫金面天神。有時你哋見到有啲佛牌咧得個人面嘅金色嘅有粒點紅色喺度嗰個咧就係呢個啦啦燙。係啦，呢個中間穿窿可以穿繩、穿珠仔。或者俾我哋做個殼嚟到直接戴都得嘅。係啦，即係招財啦。其實簡單啲講，招財啊，同埋就好似毗濕奴喺度咁樣，有啲圖騰款咁樣咯。同埋中意扎道金嘅朋友都一定知道佢同扎道金都係有一個好密切嘅關係，係啦。係啦。咁啊，所以都會扎道金 fans 都會收集埋呢個啦啦燙或者毗濕奴嘅牌。啦賴就係佛教叫毗濕奴嗰個意思，即係那羅延天。係啦，又或者有啲漢傳佛教有時都會用呢個名嘅。6隻色啊，呢個黑金，穿手鏈戴咯，呢啲正常就即係好似方便啲。係啦，黑金有個紅色，中意扎道金啊，同埋招財嘅就中意呢啲款啦。好，紅色，跟住咧呢個就係有客問過嘅嗰個轉戒指啊，招財孔雀王啊，嗰個。上次我哋翻咗個細馬。諗住大馬冇人啱，係細馬同中馬，跟住今次終於揾到隻大馬啦。試下可唔可以整得清楚啲先？之前有客問過嘅，可以轉嘅。係啦，轉啦，得閒轉下佢嘅招財啊，轉啲財俾自己咁樣。好，跟住咧，之後仲有龍婆鳥師傅，頭先唔記得介紹埋添，財龜嗰度個招財福袋啊。咁都係龍婆鳥師傅開光啊，有啲大吉啊、新年發財啊呢啲咁嘅字眼喺度嘅，都係龍婆鳥師傅開光，可以咧擺啲手鏈啊，或者平時啲佛牌咧掛擺喺裏面，當係即係師傅保護住佢啊、加持咁樣都得嘅。呢個就係佢個福袋啊，有白色。如果我咧就會點咧？我就會加入中國嗰啲方法，擺啲錢喺入邊都得。係啦，再擺喺你收埋錢嘅地方。或者擺喺你鋪頭，或者掛喺鋪頭，或者擺銀機，要擺啲錢入去喎，就招財生財。縮埋去咁樣嘅可以掛喺度咁樣啦，一個福袋。龍婆鳥師傅、財龜師傅啊，好，跟住咧，仲有就係好多人問過嘅儲蓄老人，今次就翻咗呢啲得意款，又係呢個有顏色彩色幾靚嘅呢個儲蓄老人就係守財啊，同埋有多着數嘢俾到自己嘅，同埋就係追債追數。係啦，睇翻我哋客人分享片段咧，其中一個收翻幾廿萬，唔係幾廿萬，百幾萬，唔記得咗啦。收翻一嚿大數嗰個故事咧，你睇翻就知道儲蓄老人點樣收數噶啦。係啦，佢就會安排啲機會俾你追翻啲錢咁樣啦，同埋係守財嘅。呢個金色，仲有呢隻色，都幾得意嘅呢隻，好似曬黑咗咁招財。好似關二哥。儲蓄老係好似曬黑咗咁呢個。佢係攬住啲錢嘅，有冇㗎？有冇個背包攞錢嘅呢個？應該係有個包包夾咗喺左邊。係啊，個包包有晒，有好多錢嘅嚇，即係招財嘅儲蓄佬。好，跟住咧仲有一沓招財女神嘅符布。咁咧呢個咧就係龍婆燙師傅，即係多克佛嗰個師傅做嘅。咁佢哋招財女神啦，跟住咧就去招牌嘅寶船。係啦，仲有個廟印嘅，呢個就龍婆燙師傅嘅。係啦，咁佢有咩特別咧？咁首先見到個財龜啦，嗱師傅本身冇做財龜嘅聖物嘅，咁但係佢呢個符布咧，佢幾塊符布上面都有嘅，有財龜，咁啊有魚，仲有船，因為師傅間廟個廟名咧係同船有關嘅，咁啊招財女神啦，招財女神佢有做佛牌嘅，做咗一款，嗰一款都係特別嘢嚟嘅，咁啊另外仲有個供奉形，我哋揾唔到，咁啊符布頂住先啦，咁符布咧你會發覺呢度咧有兩個印嘅。
咁因為啲布會化，所以睇唔清啦。呢個就係師傅個簽名印啦，我哋叫做呢個咧就係佢哋廟嗰個船印啦。頭先講過有船噶嘛，咁呢個係第一期。咁你見到我哋成沓咧都有呢個印嘅，呢個第一期。第一期意思係咩咧？就係真係擇咗日經歷咗個法會做出嚟，為咗呢塊布而舉行法會而吸咗印嘅。咁會唔會有冇印嘅咧？我哋鋪頭自己用緊一塊冇印嘅，俾大家睇下。嗱，呢個就有印嘅。係啦，咁我哋鋪頭自己咧就用咗一個冇印嘅。咁冇印係咩咧？冇印就係完咗法會之後冇晒啦。咁嗰個碌碌機即係碌呢個印出嚟嗰個嘢仲有喺度噶嘛？咁佢哋就繼續去印呢個符簿出嚟，就繼續喺間廟度派發嘅，即係要錢啦當然。咁就變咗呢啲就冇印咯，就即係我哋就當係叫第二期啦，或者其實你都計唔到時間咧，因為佢不斷出嘅。咁但係我哋自己擺就冇所謂啦。咁我哋揀俾你哋嗰啲咧，都係有印嘅第一期嚟嘅。係咯，跟住咧就講應神咯喎，今次就分咗幾個款嘅，特別啲都係有啲唔同嘅形態應該咁講。呢個好得意㗎，平時應神係正面對住你㗎嘛，呢個應神係打側㗎，好似係側側地嘅。係啊，打側嘅個身。係啦，個形態有啲唔一樣咁啊，後面咁樣啦，都薄身嘅呢個。呢個其中一個款，跟住呢個係佢個兵器嚟㗎嘛，係嘛？好似係旗仔啊！一個旗啊，類即係咪勝利去贏咗嗰個意思？係冇錯。就係啦，呢個應神又係富貴啊、權力啊咁樣嘅應神，毗濕奴嘅坐騎。咁好多皇宮咧，即係泰國嗰邊有啲皇宮咧，都好多呢啲應神擺喺門口嘅，莊嚴。銀紙上面又有啊，政府機關又有啊，因為佢哋國徽啊嘛。係啦，莊嚴咁嘅意思嘅，都係招財啦，當然係。即係好似我哋銀紙會見到洋紫荊咯。係啦。咁泰國銀紙就會見到應神咯。係啦，即係權威。跟住咧就有啲5萬4羽嘅符珠。係啦。呢個都係可以包殼嘅。係啦，個底度入咗啲粉喺度嘅，入咗啲材料泥料。呢啲咧，如果咧係一啲當即係包咗殼當波波帶咧，啲女仔就中意咯，即係冇咁呢個做咩啊？可以裝飾類多啲啊！如果當係一個波波咁樣，因為佢唔大粒，整3扣1、2、3或者上下各一個扣，咁你就可以好似我咁樣啦。係啦，咁啊吊住但係慳個位添，仲可以吊住兩個牌，因為我上面嘅呢個咧就做咗2扣，下邊吊一個牌咁樣咯。係啦，咁啊慳個位之餘就多咗個神幫你咁啊，招財啦、偏財。佣金收入嘅朋友仔就最啱嘅，或者要啲靈感類嗰啲係最啱嘅。總之同錢有關嘅5萬4羽就一定 OK 嘅啦。係啦，跟住咧就係都係符珠先啦，就係呢個就係愛海天堂愛海嘅符珠。一邊係愛海，一邊係揞面拍拍間。揞面拍拍間咧，有好多講法啦，其中一個講法就係話佢係摘到金嘅揞面樣。咁點解喺愛海嗰度會見到摘到金揞面樣，或者拍拍間另外一個講法嘅？契仔嗰個講法啦，總之點解會喺埋一齊咧？因為愛海係泰南嗰邊屈馬哈他嗰邊嘅廟，嗰頭做先嘅，咁變咗拍拍間就嗰邊一齊做嘅，所以就會撈埋一齊做。咁另外你哋會見到仲一邊係一個雞頭嚟嘅，雞頭點解會有雞啊？呢度我唔記得咗。因為愛海中意睇鬥雞，泰國有鬥雞項目啊嘛。咁幾好。雞同雞打交啊！嗱，呢個就係嗰個雞。我哋有幾隻色嘅。呢度就頭先呢個第一隻色啦，呢個就係玫瑰色襯銀色，都係符珠。呢啲係穿手鏈戴噶啦，係嘛？穿手鏈戴，或者你想我整殼，好似頭先咁講整3扣，或者上下扣都得。好，跟住咧仲有呢隻色，多顏色揀咯，呢啲款就中間啲，係啊。呢個穿珠仔、穿鏈啊都得嘅。第二隻色。呢個就金色加銀色，第二隻色，呢個最靚我覺得。係啊，呢個靚啊！中間係咪國旗色啊？我哋叫係冇錯。係啦，中間係國旗色添，即係配鮮綠色。係啊，呢個靚嘅。因為觀塘好似多人中意呢啲色嘅。國旗色係啦，即係呢度就有隻雞啦，鬥雞。跟住咧就係老士，老士就係控制啲古曼啦、智慧啦同埋佛。人同神之間嘅傳道老士，智慧嘅代表。即係如果你有打坐，你有學法，你有修練，甚至你有瑜伽冥想都好，帶路士都會對你有幫助嘅。又或者我附近好多鬼怪，又或者你好大膽嘅，你自己有接觸鬼怪，或者你有養嘅，咁啊嗰啲人都會帶路士嘅。
係啦，同埋擺喺啲佛牌即係我哋自己正常其他款嘅佛牌啦，增加佢個效果。係啦，之後咧就剩翻呢個就靚啲款嘅。係啦，靚啲款嘅。呢個特登唔整殼㗎啦，因為整殼咧佢又重又大粒咧，你行路都會打心口嘅。咁啊，呢個愛嚟擺嘅好啲。係啦，你要整殼都可以整。咁個底有料嘅，呢個就另一隻色老士，仲係騎住隻老虎添，呢個騎得好清楚呢個。咁個底係咁樣嘅，都係啦，包殼又得，或者係就咁擺喺度就得。呢個導環下面就係有料嘅。啊，個個都好精細，好靚啊！係啊，呢個都好靚。你當供奉型擺都靚啊！呢個可以包殼嘅，呢個都可以嘅。跟住咧，仲有呢啲顏色，呢隻顏色樸素啲，呢啲正色，低調啲，冇咁養眼嘅，即係冇咁明顯嘅。如果帶出嚟咧，話唔係好想俾人見到係啲咩咧，呢啲色就好啦。有啲人特登揀呢啲色嘅。係啦，中意多色彩或者女仔可能會中意呢啲啦。呢啲色就好似再精神啲，我哋叫做啲老虎啲紋都畫得好似㗎。係個底有啲唔同啊，每一隻唔同顏色衫，呢個就老虎一樣色㗎啦。唔同顏色嘅衫嘅老士，咁個底就咁嘅。仲有隻低調啲嘅顏色，同頭先嗰個好似，不過呢個深色啲。個老虎樣其實都好清楚嘅，係啦，個底就咁嘅。呢個反而個底有啲唔同喎，呢個係喎，係咯，最特別呢個。好，咁我哋今日咧就介紹就去到呢度啦。咁有啲咩咧都可以cap 圖啦，問翻我哋，或者留款又好，或者再想要詳細啲嘅資料都好，都可以問翻我哋嘅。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下次再見啦，拜拜。